蘭霜佢係好好用嘅。你家嘅朋友仔，我哋掌面咧我哋掌面咧係咪平時咧好多瑕疵嘅？好多瑕疵嘅。我同你講，你哋有冇聽過麥角流茵？有冇聽過？咁啊，小圓姐姐呢個素蘭霜咧，佢入邊咧除咗麥角流茵咧，佢仲有好多中某草某藥嘅成分係提取物啊。但係最重要一個咧就係 K 佬有麥角流茵，而且咧佢可以咧佢搽咗之後咧，佢變到啲皮膚好靚嘅。我唔識得點樣解説啊！你買咗我呢個你買咗我呢個矯正自拍型因為我哋平時好多我哋嘅姐姐仔咧，如果你個面部嘅膚色唔均勻啊，或者你嘅膚色咧比較暗黃黃、暗沉沉咧，或者有嗰啲斑斑點點啊，跟住熬夜氣色差嘅，咁你哋可以試下用呢個，因為佢呢個素蘭霜咧，你平時只需要搽完嗰個精華之後，跟住再直接上咗佢，跟住你會佢搽咗之後咧，佢啲都佢睇唔出你搽粉，但係你變到好靚。佢搽咗粉，但係你變到好靚。有少少嘅粉氣色嘅，跟住而且同埋咧，你會好均勻，即係你拍咗上去之後咧，你會好均勻。跟住同埋咧，你出街嘅時候咧，你可以提前先做下，你秒變小女人。唔使啦，我直接咁搽，佢啲多咩嘢都冇嘅喎，佢啲多卡粉都唔卡嘅喎。有少少粉色嘅，所以咧我哋平時如果氣血差嘅唔使啦嗱，阿梁仔你睇我就知㗎啦。佢本來唔會假白，俾一瓶你哋試，覺得唔好嘅就退翻佢。佢本來咧佢99蚊咧，佢係兩瓶嘅。咁今日咧佢買到喺我直播間買咧，佢3瓶。佢好好用嘅，佢搽咗6隻手咧，佢等於冇搽咁樣嘅。無論你後生好老好。你睇下小丸啊，佢頭先搽完之後，跟住而家再搓咧，佢都冇卡粉嘅。唔卡㗎，唔會卡粉，因為我再俾你睇睇啦，我再搽啦。佢呢個好細膩嘅，你睇下小丸咁樣用，佢都冇卡粉，因為佢頭先搽完之後，跟住再吸收咗啦，吸收咗之後再搓，佢都唔會卡粉嘅。咁佢呢個咧，你哋平時如果係有嗰啲，你瞪大隻眼睇，你瞪大隻眼睇就得啦。我未曾見過咁靚嘅，佢養膚啊，養膚抗 K，你睇清楚。冇錯，麥角流茵嘅話，大家都知道係抗 KK 嘅，靚唔靚啊？樣啊，係。靚唔靚啊？嗱，就係咁樣啦。佢除咗遮我哋啲唔好嘅嘢之外咧，佢仲可以令到啲皮膚好靚嘅。你可以攞一支。唔會容易跌色嘅啦，我等下等佢乾咗之後咧，我攞個噴霧嚟擦完之後，我俾你睇睇你就知道啦。我有個噴霧，我唔知喺邊度嚟啊。你用咗呢個你用咗呢個之後咧，你會發現你嗰啲咩隔離霜啊、BB 霜啊呢啲粉底液啊都唔使嘅，因為佢本身搽咗上去咧，你塊面就會有少少嘅粉色，跟住會帶俾你成個面部咧，會俾人感覺上咧就係話好靚嘅佢隻手，你睇我就知㗎啦。其實呢個咧10萬元買嘅，佢有少少嘅粉色，佢唔會好犀利嘅，但係佢會淺淡。嗱，你唔使睇啦，你直接俾人睇得啦，唔好咁多廢話啦。好嘅。有咩區別？你成隻手光潤咗好多啦，成隻手光潤平均咗好多，而且同埋睇嘢翻上嚟靚好多。另一隻手係抽燥好多嘅，睇嘢翻上嚟。有咩區別？係佢搽完之後，你出街你會完全好舒服嘅。佢呢隻你唔使擔心話。你只要買一盒刺泡液，或者你有防曬你有潤膚露嘅，你就知道㗎啦。直接咁樣唔使睇啦。你睇清楚我隻手同埋睇清楚我呢隻手，睇清楚啦。睇清楚未啊，梁仔睇唔睇得清嘅？睇得清，兩隻手係完全唔同嘅，細膩好多嘅，一睇上去。佢啲多都冇嘢搽㗎，點解會貴啊？佢根本唔貴，佢99蚊，佢2瓶仲貴啦，我送多1瓶俾你。多1瓶你試用啊，正裝試用啊，俾到你哋，而且同埋咧，佢已經有晒我哋嘅嗰個。我話俾你知，你冇刺泡液嘅，你買個刺泡液啊！你屋企有嗰個精華液嘅就唔使啦。嗱，我再搽一搽俾你睇睇，我唔搽呢邊，我再搽呢邊俾你睇睇。你等佢乾啊嗱。你乾咗之後拖佢都唔會出粉嘅，因為有啲嘢咧，你乾咗之後一拖佢咧，佢就起晒粉頭嘅。但係佢呢好靚嘅喎，個皮膚一啲都唔假白嘅喎，因為佢俾咗80份我哋嘅咋，剩翻40份，剩翻40份。你唔使睇我關唔關美顏啦，你睇我隻手有冇美顏啊？我隻手冇呢個50克嘅50克一支嘅，一支係50克，呢個唔係防曬，呢個係粉，即係我哋嘅即係可以講係素顏霜，我哋添加咗麥角流茵嘅素顏霜，嗱自己睇睇隻手靚唔靚？嗱成隻手有咩區別？我哋平時好怕咧用細膩咗啦，好明顯細膩咗好多啦。因為我哋平時好怕就係用呢啲素顏霜用咗之後咧，第一個卡粉，第二個假白，我哋好擔心呢種嘅。但係我呢個咧用完之後咧，佢會成塊面係粉嫩嗰種感覺。佢啲多粉都唔卡，啲多粉都唔卡，只要你夠滋潤嘅，啲多粉都唔卡嚇，一滴粉都唔卡。而且我送多1支俾你哋，佢本來2支嘅，佢送多1支。後邊你用咗呢1支，你覺得唔好用嘅，你退翻嚟全部俾你用7日。你睇下阿華哥嗰度係咪有嗰個麥角流茵1瓶嘅麥角流茵係咪要幾百蚊？但係呢度佢添加咗麥角流茵，跟住佢呢個用起翻上嚟，佢會對於我哋嘅面部咧，我哋嘅皮膚層啊，會有一個抗 K 氧嘅作用嘅。冇錯，K 氧啊，即係我哋兩面氧化係咪好多皺紋啊，好多窿啊，係咪會掉落嚟啊？但係唔單止喎，你搽咗精華液，然之後你再用呢個你就覺得靚啦。我唔識得形容佢有幾靚，但係你可以睇睇嗱，我再搽多1層。即係雖然小丸佢唔識得形容，但係你可以睇到小丸上完一層又一層，上咗咁多次，我再上多1層到，吸收亦都好快，99.9%係3瓶。你攞1瓶翻去試唔啱嘅退嗱，係你用7日你覺得唔啱嘅你都可以退。有咩同埋咧？我隻手，佢明顯你嗰隻咧係粉好多，成隻手粉嫩嫩啊！呢隻係暗黃黃。嗱呢隻同埋呢隻，同埋我搽咗㗎啦，我再搽多1層俾你睇啦。你用咗之後真係成個係粉嫩嫩嘅感覺。需唔需要卸妝？呢個唔需要，你用洗面奶啊，用洗面奶啊。冇錯，你用洗面奶就可以洗得到嘅，你唔需要話咩用卸妝水啊，唔需要，因為佢呢個係養膚嘅，佢呢個係素顏霜係可以養膚嘅。咩味啊？好淡嘅香味，好淡嘅，粉嫩提亮好靚。冇錯，粉嫩提亮好靚。佢準備冇庫存啦嗱，佢仲有7份就冇庫存啦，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哋自己睇睇啦。